咁我哋今日到而家朝頭早250個地拖頭，真係送剩得翻呢度嘅啫嚇，3、6、7個。你見到今日咁多人買，點解咧？今日係送嘅，唔收錢。阿姐姐要1個，咁係有6個；阿爸爸要1個，有5個。多謝晒你。奶又要1個，4個㗎。今日個個多嚟就係可以㗎，我呢個同你多謝晒。係啊，呢個咧快到一邊嘅跟掣嗰度咧。睇入嚟揀啊，台灣啊，好大嗰啲袋啊！青綠色啊，青綠色又係中意喎。粉紅色大啦，紫紅色我車邊度都係中意啦。新年快樂，多謝晒。粉紅色又大咗，呢個細 size 啊，呢個大 size 多謝。新年快樂，好咁睇嗰啲煙花女仔咯。點解嚟到維多利亞新橋？嚟到維多利亞公園咁多人買啊，唔記得提你添。好意思啊，喂阿妹啊！呢一個袋咧，直頭就可以咁樣嘅，反轉都得嘅，即係雙面用都得嘅，洗得嘅，真係好好用嘅。所以有啲衣架，呢個我都唔識做咗，即係有嘢覺得安全啊，咩想自可以都用咗，反出嚟睇下啲嘢咪收晒入邊。但係呢個細 size，呢個大 size，咪佢啲人細有黑色，細有色呢嚿。但係所有呢個價錢都會變晒出嚟，大啲貨咁，呢個咪大 size 咧。如果你買車就要多，如果你啲女士咧，正常又要你買個紙袋裝嘅，一大一細嘅，係女人都有袋㗎啦，點解冇手袋用咧？紫色係呢個大咯，嗱，有冇人要紫色啊？嗱，呢個桃紅色有冇人中意啊？嗱，呢一個紅色桃紅，多人要買翻嚟呢度，執一執隻價啦。好啦，有個飯賣睇埋㗎。我話你記住喎，你一定要將佢出住嘴，每個都一下油咁就攞，全部玻璃所有嘅得，即係話嗰個係話，而家公司包裝咧，佢一本係你嘅保鮮紙都係黐唔到㗎，呢個係個問題，就如果係公司啦，好似呢個花嘅花園啦，保鮮紙都係黐唔到，咁一樣嘢嚟都得，連個紙膠波特登撳一下，佢都可以黐得㗎，如果你啱啱嗰下咧。呢個係咧就大可以嚟煮嘢食，多咗講啲嘢，我哋可以補翻兩個咁樣，蒸開食唔晒，將一層層咁搭高咗都得。首先我哋都唔變錢，所以呢啲真係抵啦，買啲啊，真嘅。180，平啲俾你都得啊。係啊。其實好貴。你要佢哋。
嘴揾個詞。咁都有排用㗎啦，呢啲餐飲業係嘛？咁而家你哋喺呢度買嘅話，兩支派又識得計數啊，計下計下，睇到呢啲係咪啊？但係你要揸住個花灑頭嚟沖咯。但係而家唔使改變咗幾個絕句，如你扭個架上去，你咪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咯。你咪唔使揸住個水㗎。嗱，好似阿貴貴就知道。嗱，呢啲位冇得冇得批嘅，因為你見到你自己指唔到呢啲位。但係我哋通常呢部機嗱，你擺落去嗱，你望住咯喎。喂，你咪叫媽咪佢跟住你咪攞都冇喎。係啊！爭60蚊一對啊！後面都可以拆嘅，好靚啊！啱晒嚟。整咗嗰啲膠，乜嘢膠？你覺唔覺我着緊咧？你覺唔覺我着緊咧？我着緊一排嘅。我知，你而家係講。但係好似話又要防制，又要防。